同我哋翻到廣州食嗰啲嗰個3個字嘅牌子嗰啲比咧，即係又算其中一個制高點啊！先頭我哋坐嗰個艇咧，大概就喺呢個位置啊停㗎啦嚇。佢係俾我哋睇下啲海上風車咁解嘅啫。真係喺風車下邊過，哇！開到好快啊！好少。即係如果漲潮就唔好行嚟呢個位置，你睇下佢去到嗰度咁高嘅。同埋唔熱㗎。嗱，各位而家朝頭早已經係8點半啦，差唔多。咁我哋食個早餐，食完早餐咧就出發去平潭島，去啊係嘛？去啊！去完平潭島，再過去莆田。咁啊，今晚唔喺平潭島住嘅，今晚喺莆田住，暫定就係咁計劃啦。咁啊架車要充電嘅，到時喺離開平潭島嘅時候先再充。要開翻廣州嘅。係啊。咁我哋唔會直接翻廣州嘅。幾公里啊？1000公里。800幾900啦。900成1000公里。係啊。咁我哋會一路去，總之今晚去莆田住啦。而家食早餐先。我哋今日早餐咧就係食自助嘅，咁啊酒店都係咁噶啦。呢個係我第一輪咯。咁啊肉包，菜包嚟嘅，同埋仲有咖啡。然之後咧嗰度有個綠粉嘅頂先。200零蚊咁嘅地段都可以啊，黃蜂大正。小問題都唔係冇嘅，譬如話個地板，即係房間嘅地板咧，踩落去咧係會有聲嘅，佢可能砌得唔係幾好啦。第二就個冷氣對住吹啦，同埋係嘛？同埋仲有就係個網慢啲啊，其實其他都好好㗎嚇，我必須要講明。哇！呢個好啊！你點樣落單咧？最嗰個料自己落嘅。魚蛋呢啲自己加嘅。叫多個魚丸。咁啊，再加嗰啲雲吞。好啊好啊。咁啊，雲吞仔。魚丸一定要啊。係啊，你可以叫咩福鼎肉片嗰啲。哦，好啊。雲吞。個魚蛋，係啊啲牛肉自己好啊，幾好啊！不過仲靚過出邊嘅。係啊，咁啊唔使叫粉都得啦，唔使出去食都得啦。我試下睇下有冇陳白居咁。係，試下。同埋咖啡都幾好，啲奶唔係好孤寒嗰種嘅，同埋個咖啡機係正常嘅。我哋3日冇食。係啊。琴日冇食。咁啊，今日先至嚟食。我唔知啊，呢度有喎，哇，好豐富。好靚。可以啊。係啊。同琴日食嘅冇咩區別。可能都係攞貨。同一個地方。我都整好咗啦。呢個叫福鼎肉片，係啊，我未食過㗎，好出名嘅又係。咁啊，仲有2粒魚丸，佢話3粒，俾夠3粒。幾好食啊！幾好食啊嘛！咁然之後咧，就中間啲配料係自己加嘅，自己中意加咩就加咩咯。咁啊個蛋就啱先攞嘅。各位觀眾啊要注意啊！喺內地咧，好似呢種連鎖式酒店咧，其實佢都會配備自助早餐嘅，絕大部分都會配備嘅。前台嗰個哥哥會同你講嘅。咁有啲咧就俾張飛你，不過呢種已經好少㗎啦。絕大多數咧都係攞個房卡嘟，咁啊仲有少量咧就係任入啊，任入嘅已經係好少㗎啦。全季俾一個啫喎。全季咧就咁嘅，全季咧就要你餓佢，咁啊佢基本上佢都會俾你，即係你譬如嗰個雙床房冇理由淨係俾1份早餐㗎嘛，咁你就要餓佢啦。你話哎呀我哋2個人可唔可以俾多份早餐啊？咁佢話你幫我 download 個 app 啊，跟住俾個好評啊，咁諸如此類呢啲咯，係啦。出埋曬啲飲料。係啦。要俾就俾2個，有咩人俾1個？咁但係咧，如果你除非即係真係好想食外邊早餐，如果唔係其實好多酒店嗰啲早餐咧都 OK 嘅，佢會有當地一啲特色美食㗎嘛，你唔使專程去揾㗎。琴日瞓晏咗嘛，因為前日實在太攰啦。唔係啊，尋日我起咗身，你唔同我講我。係咪？
我真係唔知道自己咧會喺呢度醒唔起有早餐。我記得去梅州嘅時候咧，嗰個酒店啊嘅自助早餐咧，好似外邊嗰啲小食街嗰啲早餐咁啊，真係當地美食啊，幾好嘅都。呢度都唔錯。食飽飽先有力去玩㗎嘛，係咪？嗰4粒啊，依隻蛋咁大。琴日嗰個鰻魚丸就好似個雞蛋咁大。爆汁啊！哇，爆晒出嚟。同我哋翻到廣州食嗰啲嗰個3個字嘅牌子嗰啲比咧，真係呢啲好食啲嘅。其實嗰啲都好食嘅，只不過咧佢雪藏得太耐，我覺得。咁咪唔好食啦！嗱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啦去平潭島啊，揸車都要1個鐘頭26分㗎。100公里。係啊，成100公里㗎。咁出發啦，好嘛？出發啦，去到先同大家慢慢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終於咧就嚟到平潭島嗰條橋啦。咁啊前邊咧就要上橋嘅，跨海大橋3公里啊，呢個叫松下跨海大橋。哇，右邊就係個海嚟㗎喎。哇，跨海大橋。係啊，大家即係等陣就會睇到㗎啦。我哋過翻中間條線。嗰啲基建真係。係啦。咁佢呢度攔住就係防止架車衝咗落去咁解啫，真係一個海上嘅橋嚟㗎。哇，超靚啊！係啊，不過佢呢度封住咗。哇，好好睇啊！好藍啊個海。藍啊個海係。係啊，前邊會睇到㗎啦。前啲咁啊，橋上邊就高速公路限100公里㗎嚇，時速100公里。哇，超靚！限速100，淨係睇個天咁藍都舒服啦。佢就睇唔到個海嘅，嗱右邊嗰度咪攔住咗嘅。佢係風啊！係，我哋就睇到嚇。防風係嘛？個風車喺山度。哦。咁佢呢度係會有好多小島㗎嚇，呢個島都唔細嘅喎，排第5啊喺中國。前方400米最右車道，尖道施工。哦，前邊施工。請小心駕駛。前面經過平潭海峽高鐵兩用大橋，全長13公里。海峽高鐵兩用大橋。係啊，平潭島上邊係會有高鐵㗎，高鐵嚟得到㗎，係啊。啊！嗰啲即係差唔多又係港珠澳大橋嗰啲咁嘅工程啦。係啊，但係佢會早過港珠澳大橋起啊，唔容易啊！港珠澳大橋都咁難搞。橫風啊！佢呢度拉索橋嚟嘅。喺個島上邊啊。係啊。跨海大橋啊！跨海大橋。喺個地圖睇到啦。喺左邊好多風力發電嗰啲風車，只不過揸緊車唔好攞個鏡頭影過去啦。同埋佢因為都封住咗，睇唔到。亦都睇唔清嘅。我覺得懷疑啊，費事啲人停喺度睇。係，我覺得都係。出奇啊！掛住睇風景咁啊。係啊，應急車道咁啊，停喺度。咁唔啱㗎。我哋一路去到嗰個平潭島啊，咁啊嚟福州，聽講話呢一個島都比較值得嚟50幾。57蚊啊，由福州市區咁啊上咗一段高速。
啊，57蚊。終於咧，我哋係嚟到平潭島啦嚇。咁我哋去第一個景點仲要開20公里。哇！啲風車山喺左邊就見到好多風車。嗱喺度開咗一段仔時間啦，都唔係話好荒涼嗰種感覺喎。路牌啊、路面啊，各種都保養得好，唔係淨係基建㗎，呢啲係要管理㗎。即係你長期唔整呢個基建整幾靚都冇用㗎。嗰啲燈又爛咗唔整啊，咁唔會。蘇 A 都嚟到啊，蘇州啊。江蘇，好近嘅喎，佢哋過嚟係嘛？都唔係話好難開落到嚟嘅，係一路都好快。係，我以為係嗰啲越野嗰啲嘅，其實就唔係嘅。咁同埋呢度會有足球睇嘅，叫閩超，即係每個省都有自己嘅足球聯賽啊嘛。中國睇下能唔能夠咁樣可以突破得到啊嘛嚇。咁咧福建呢度都係會有嘅。啊！結束啦，G3係，終於講啱啦。G3係。咁同埋前邊啊，見到都幾多屋噶喎嚇。嗱咁啊，仲有10零分鐘就到我哋第一個景點啊，叫北景村啊，好似叫做嗰度拍過綜藝節目，叫做《爸爸去哪兒》嘅。咁呢個唔重要啊，重要係咧，我哋喺度開咗咁耐咧，哇！真係好舒服喺我車。即係感受到駕駛嘅樂趣嘅，冇人逼你快啲啊嗰啲咁嘅嚇，而且條路闊，最主要就係、又唔使驚行錯車道啊，好似喺福州嗰啲咁樣嘅。哦，呢度要等燈。自動駕駛嗰啲巴士。哦，即係前邊呢個係嘛？似係啊嚇。有冇司機啊？我覺得有司機咯，民運公交係啦。咁至於前邊咧就係高鐵站嚟㗎。哦，都可以。係啊，佢都幾抌本啊，係嘛？係啊，條高鐵嚟到呢度過到喎，真係嚟到。好似前日你坐都有經過呢度嘅，不過即係你梗係唔會喺度落車啦。係咩？好似啊，我唔肯定，因為嗰個地圖上邊係有寫嗰個行車表。我真係冇印象。冇印象，因為你瞓緊覺。係啊，我即係先經過呢度再。好似係。好似係啊。好似係嘅。哦，平潭站啊嘛，好似係啊。好似係有呢個嘅。然之後再入翻。係。福建。哦，即係如果你嚟福建玩，可以啊。先喺呢度先咯。係啦，或者你走嗰時。玩到夠啦，咁你再打車過去高鐵站，咁然之後再翻去福州玩，或者其他嘅地方咁咯。不過佢個島上面嘅設施唔係好多，全季酒店啦。啊，有全季酒店喺高鐵站旁邊。前邊高鐵站，平潭站啊，我好似記得係。嚟嗰時經過有一個叫嗱嚟到個平潭島咁耐，呢度見到最多車啊！呢個位啦，喺呢度近高鐵站。全季酒店，佢哋有得租車嘅喺度。咁租車咁你就再嚟自駕又有。上邊有高鐵嗰條車軌啦。哦，係有啲印象。有啲印象。因為莆田之後嘅下一個站都仲未到福州。係。平潭啊，係經過平潭，原來個島嚟。好大啊！我未上嚟之前，我以為係一個好細嘅地方嚟㗎，即係嗰啲沙扒灣啊嗰啲咁樣，開車10分鐘行運嗰啲，呢個唔係嘅，唔係咁嘅，呢個係好大。上咗島，上去我哋第一個景點。都開咗20分鐘，都要開20分鐘，所以揸車嚟玩會好啲，同埋跟團咯。如果係冇揸車嘅話，咪佢有的士啦，咪打的啦。打車咯。係啊，哇！有租車啊，有租車，係。有公交啊，都有公交啊。共享電雞咯嗱。哦，共享電雞啊。
你又可以整部共享電雞咯。不過最好咧就係抽糧先咯。係啦。抽糧嗰時係爽啊！而家最好就喺嗰度租部車咯。即係一落嗰個平潭島嘅高鐵站，定係呢啲係工人定係？工人。哦，工人嚟嘅。工人佢綠化嗰啲啊，係啊。我話咁多人租共享電雞嚟環衞啊！環衞。走左邊第二車道，即將喺紅綠燈轉左。我哋喺度轉左。兜下都幾過癮。係。嗱，呢度多翻啲車啦，可能主路啩。主路應該。可能係。啲綠化都搞幾好啊！閩 K 係咪呢邊？應該係啦，全部都係閩 K 㗎嘛，係嘛？係。我估應該係。咁又見翻個日本車。蘇州嗰個。係。呢啲係嚟玩㗎啦，同我哋一樣。即將靠左喺主路行駛。我知有嗰啲賣嗰啲泳衣嗰啲。賣椰子，我見到。開始進入一啲旅遊景區。東前道路繼續直行2.3公里。開始去到啲古村落啊嗰啲啦，嗱右前方啊，右前方。古村落嗰堆。係海邊喎。係咁，嗰啲又係海邊咯。係啊，去咯。嗱，終於咧嚟到一個古村莊啦嚇，一個山腳嘅。山腳村莊。古村。終點停車場車位緊張。話仲要車位緊張咁得意嘅咧？呢個走先啊！佢又覺得。終於咧，我哋就嚟咗呢度啦。咩？呢度係我哋第一個景點啊！揸車嚟真好。哇！好靚。哇！好靚啊！我哋亂揾個地方停低嘅啫。落去落唔到。係啊，佢有沙灘㗎，有沙灘㗎。呢度係其中一個影相嘅靚景嘅地方，呢度咧好近一個叫北港村嘅地方，咁喺島嘅東岸㗎。咁啊再出去咧有一個叫仙人井，不過嗰度咧要另外付費嘅。咁啊大概喺呢個方向一路去咯。啲車都幾密㗎嚇，咁同埋開部電雞租住咁啊嚟得到㗎啦。到呢度啲車又密好多啦嚇，密好多呢度，係。喺路邊啊，會有好多呢啲小食攤位啦，嗰度仲有露營添，不過要付費嘅。好嘅生意就係賣鞋同埋賣帽係嘛？強仔係啊，好彩買咗頂帽啫。醉島營地，喺呢度開車落去嘅。因為我哋嚟到20蚊一位，先頭我哋行錯路，阿靚仔帶路。咁我哋就嚟到啦。嗰度啊，邊度落得到去？係啊，嗰度根本都唔係路嚟嘅。即係嗰啲民居嗰度啊。係啦，嗰堆咯，我哋啱先行咗去。嗰度完全冇路落嚟。好複雜咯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就坐啦嗰啲船，咁啊大概整個行程係20分鐘左右。嗱，啱走咗一步啦，我哋等下一步。唔緊要，因為佢唔係收貴啊，所以都好多人坐㗎。咁啊，整個旅程就20分鐘咯。哇！要帶實啲頂帽先得啦，真係要。我哋準備坐快艇啊，過對面海啊嚇。呢個要着救生衣咁啊。最初咧係咁嘅。我唔想㗎。就咪肯定有救生衣嘅。老細唔使着咯，遊客全部都要着。咁然之後咧就大家當然要耷低啲個頭，除咗頂帽，如果咪飛走嘅。咁同埋大概20分鐘到得到㗎啦。要熄手機啊，係嘛？20分鐘體驗。來回20分鐘體驗，環島遊係嘛？係啦，開到風車喎。細日收好票先，咁咧就個個人都唔同價錢嘅，我哋就20蚊，咁睇你點買嘅啫，係啦。咁啊最初咧，我哋真係揾唔到喺邊度上船嘅。後尾咧就有人帶路，咁啊上到㗎啦。都幾快喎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，個尾好睇啊！
睇到啲風車，好近距離啊！喺個海上面有啲係啊，咁然之後真係喺風車下邊過，哇！開到好快啊！如過山車一樣啊！哇！佢要避開一啲東西啊，可能哇！拎實啲手機啊嗰啲先得啦要。哦，呢度亦都會有其他嘅遊客、其他嘅船嘅。哦，真係喺風車上邊㗎。哇！哇！好刺激啊！喺度玩緊蜆浪啊，老細！哇！因為就喺海邊，但係岸邊啊，所以冇所謂啊！哈哈哈哈！呢個靚仔高高瘦瘦，戴頂帽嘅，咁啊揾佢得㗎啦，超正好玩！深度遊帶到你出海又話浮潛又話食啊自助餐冇，就係出去兜兜嘅啫嚇，就刺激下嘅啫，體驗下嘅啫，使嘅錢唔多。咁啊，原先點解我哋會俾咧20蚊？即係老婆話呃晒，都係20蚊。落唔到嚟都20蚊。係落唔到嚟，呃咗都係20蚊添啊！記得住啊！咁啊冇呃嘅嚇，個靚仔帶埋我哋落嚟咁嘅。即係行錯路自己。同埋呢度唔使等好耐啊，唔係話要等半個鐘夠齊人先。基本上我哋一嚟到就已經齊人就走㗎啦，好快。咁啊出去兜一兜嚇，咁啊喺個海中間，尤其如果係北方嘅遊客咧，好喜歡應該嚇。我都覺得幾爽。我哋都覺得幾爽，即係佢刺激得嚟又啱好，又唔會話激到你手都震嗰種又冇嘅。可以，我到岸咧佢就片一片咁嘅，係啊，片一片誒，等你尖叫下咁嘅啫。係啦，都幾過癮。佢其實就係去到嗰度咁樣整停。啊，嗰度嗰度係嗰個位。去風車嗰度。啊，幾好。哇，好藍啊個海，真係好靚，值得。係啊，淨係你坐下嗰個快艇都幾爽下，真係。幾爽！我哋上翻車，繼續沿住呢條山路上去啦。真係又遊樂場碰碰車咁嘅價錢。呢條山路，聽講話上邊仲有更多刺激嘅嘢。咁啊，呢度嘅行程咧，我哋結束，我哋下一個點叫龍王頭沙灘，因為嚟到呢度冇理由唔揾個沙灘行下㗎，係咪先？行完沙灘咧，我哋繼續往南行，咁啊去鎮政府嗰邊食嘢嚇，嗰度好似有啲商場同埋充電，咁就離去啦。好玩呢度真係，好靚。往下一個冇錯。我哋繼續行山路上去啊！啱先阿靚仔教路話行山路上㗎，話上邊仲有靚景睇啊！仲以為俾人坑位咗啊！仲要俾人呃咗啊！但係其實唔係咯。不過如果嗰條路唔係佢帶我都唔敢行㗎，之後都冇影到嘅。係啊，嗰啲係嗰啲好窄嗰啲，俾兩邊都係樹，因為佢冇當地人帶，係你係唔知係咪回頭路嚟㗎嘛，掘頭路嚟㗎嘛，係咪？哇！呢度有啲牙煙，呢個落石。係啊。落雨就唔行呢啲㗎啦。落雨又唔行呢啲啊！落雨天啊，怕呢啲啊。係啊。而家曬住咋咧？係啊。哇！幾險幾盡。呢啲落石嘅會。係啊。唉，快行呢啲路通常。嗱，已經有一嚿石落咗嚟啦嚇，呢度啊。呢啲真係有啲牙煙呢啲就。係啊，但係上邊有車嚟緊咯，睇唔睇到啊？有部電雞。電雞你啊，嗱，啲石頭真係落。石頭啊！哇！係啊，咁啊呢度可以開電雞玩嘅，咁啊同埋上去嗰度再睇下個島咯，離遠睇下嗰啲海上嘅風車啦，因為第一次見咁多，哇！你喺呢度笠咗個笪地，哇！呢落石哇，真係靚仔冇教錯路㗎，等陣掉頭。真係山體滑坡啊！嗱，你睇下。掉頭褪落去就好睇啦。哇！呢啲真係牙煙。係啊！哇！呢度望到佢好爽。早幾日落大雨就唔敢行㗎啦。呢嚿還好啦。哇！係好靚嘅。嗰啲成個海都係風車。哦，咁同埋咧，嗱，你見到對頭車有人嚟咧，就知道嗰邊係有路㗎啦，係咪？俾人過先。呢度就唔俾出去嘅，但係可以睇到外邊咯。係咯。嚇！呢條路都幾爽嘅，其實。幾爽啊！就係怕山體滑坡。係。嗱，如果係開越野車過嚟都好玩㗎喎。越野車乜車都，但係就怕碌石落嚟。係。嗱，阿靚仔喺度影翻張靚相，租部共享電雞咁幾好㗎喎。夠電嚟到嘅。夠電嘅應該，
佢租部夠電㗎咯。哇，好靚喎！好靚喎，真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我呢度睇到。你睇到係嘛？如果唔係都唔使先嗱靚仔咁樣停低喺度睇啦。哦，上邊仲有一個觀景台啊！仲有觀景台，係喎。即係嗱，大巴喺度停，咁我哋依度直接睇。哇，好靚啊！落邊係嘛？但係落唔到去咧。落唔到去。咁啊嗱，呢度已經有車有人，咁啊知道前邊就過得到。上面嗱，觀景台幾多人？觀景台係嗰條靚女擺埋個大髀上去添，我睇見啦，睇見個大髀。哦，可以釣魚啊嗰啲。哦，不如喺度停一停車啦，又停唔停啊？停到就停。停到就停啦嚇，嗱停到啊，停喺嗰個日本車嗰邊，哦唔係日本車嚟嘅。停一陣啊，影張相咯。影張相上到去未必有位停。係，跟住佢啊嘛。咧又算其中一個制高點啊！先頭我哋坐嗰個艇咧，大概就喺呢個位置啊停㗎啦嚇。佢係俾我哋睇下啲海上風車咁解嘅啫，真係好多好多啊！嗱，呢度望落去又好靚，仲有人開電雞添。嚟咗一個懸崖邊嘅餐廳啊！呢度就真係懸崖係嘛？喺度望住啲風車咁樣嚟食我哋嘅午餐咯。咁啊，其實食物就好簡單、好普通嘅啫。魷魚啊，炒個麵啊，炒飯啊，呢啲咁嘅啫嚇。咁啊，叫支汽水飲下咁嘅啫，冇乜特別嘅。非常之好嘅風景。環境啊！食環境啊，呢個係嘅午餐就到咗啦。其實呢個唔係重點啊，重點就係個風景嘅啫。同埋仲有汽水飲。汽水又好似唔係好貴嘅。加埋個沙灘椅啊，好啊，不過唔緊要，等陣我哋會去沙灘嘅。係啊，去完沙灘咁啊，充個電，有商場啊，滑一滑，應該都冇話嗰啲大啊，好似萬達嗰啲商場噶啦。咁啊，跟住再後邊就行程，因為而家12點半差唔多。15蚊。個福建炒麵啊，呢個，我嚟仲有一個當地美食啊嚇，福鼎肉片，今朝已經食過㗎啦，而家咧就再試下佢。走咗去添，啲紫菜喺下邊㗎，湯底啊。同埋架車就停喺山邊嘅啫，呢部船開得好快喎。呢部唔係遊客㗎嘛？呢部唔係遊客，唔知啊，似係遊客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後邊嘅行程。呢個體驗係非常之有趣嘅，好特別，即係唔係話你去食啲商場菜啊，可以感受得到㗎。有對頭車添，不過應該過得到嘅，因為佢好細部，都係佢哋擺啲美食點喺度過到嘅，都好善良。過癮係啊，唔係好暴躁嗰種嘅。呢個點幾好啊！幾過癮，我哋就喺前面調翻頭出去啦。因為大家都係嚟玩嘅啫，冇錯冇錯，味道唔重要，重要係風景，個風景好好。我翻嚟主路啦。係啊。都幾多車啊！都叫做填飽個肚啦。哇！好多人啊呢度。哇！好多。塞車啦又。係啊。塞車啊呢度。咁啊，大家都喺度掉頭啊，各種。呢度好多停晒喺度。係，仲有啲人喺度影下相。啱先嗰個好啊！啱先咁樣兜下邊好啊！啱先兜下邊好啊！你喺上邊完全都想停車都停唔到。想停車停唔到，然之後想食嘢又難。啱先嗰度好啊，順便啊可以出埋海。錯有錯著。唔知仲話人哋啊哥哥仔呃鬼我哋20蚊。邊有咁多呃啊？嗱，我哋啱先坐喺度睇風車啊！係啊！你睇下呢度咁多人點睇啊？真係啱。我嗰度係停滿啲共享電雞。共享電雞停晒喺呢個位置。咁啊呢度啊個個喺度揾停車位，其實下邊啊都仲有幾個啊！我啱先食嘅嗰度。好在我哋識
揀。係錯有錯嗰着。個哥哥仔教路啱，係啦，哥哥仔教路。原先我哋仲行錯路，話人哋呃鬼我哋20蚊落到去揾唔到碼頭。跟住好沮喪嗰陣。係啊，好沮喪。上到啊，快啲退翻錢俾我哋走係啦啦。，咁跟住佢就帶路帶我哋過嚟下邊帶到碼頭正常嘅碼頭，冇佢帶路我哋唔識行嘅。係啦，唔識行啊。跟住咧就去完碼頭，佢話嗱行呢條路上山得㗎啦咁啊樣。跟住上到去啱啱12點零咁啊，坐喺嗰度食一個好靚嘅味道好一般唔係重點，但係風景好好嘅。超正嘅叫午餐啦，食飽都叫。咁啊，盤山公路繼續開啦，我哋先頭我哋就喺呢個位置落海落去，就喺度買飛。買飛。個靚仔好似仲喺度係嘛？係啦我走咗去食飯啦。你哋就唔好上山，就依度落去。咁就得啦。咁啊，繼續行啦。紅綠燈呢度，啱先就係紅綠燈呢度落山，咁啊出海。出海之後咧，就喺海邊嗰啲咁嘅叫路邊攤啦，咁啊食一個海景午餐。咁啊，你行呢條線就唔好行主路。有啲運氣啊，今日咁樣都。錯有錯着。錯有錯着。喺呢度入去啊！呢度入去咧就係去沙灘啊！咁啊，沙灘咧就係免費嘅，停車咧就8蚊2個鐘。8蚊2個鐘。咁都可以啊，夠晒啦2個鐘。其實呢度最多行我哋咁樣步晒，最多行半個鐘係咩都夠嘅咧。就係前邊嘅帶小朋友嚟最開心。至於我咧，平時係長期有對拖鞋擺架車，我洗腳入錢洗腳係嘛？要入錢㗎，數碼咁啊！我哋因為車上邊都有好多水，所以都唔使㗎啦。我呢度仲有個火車軌㗎喎，不過就冇用嘅。日落靚嘅，不過我哋就唔到日落時間嚟啦嚇。哇，好正喎！同埋呢度租嗰啲遮，好似話都唔係太貴嘅啫。沙好油。哇！啲沙好油，係啊！嗱，如果再清埋啲垃圾咁咧，呢度就好學士啊，好幼啊個沙。海中間喎，係嘛？係啊，拖尾啊，佢叫做係啊，拖尾啊！我哋慢慢往嗰方向行過去啦，行到就行啦。喂，不如行去中間有水嗰啲先，好辣腳啊！所以琴日買咗頂帽啊，如果唔係咧，翻上車吹冷氣㗎啦嚇。不過呢度嘅風都幾好，幾舒服。熱就肯定係熱㗎啦。40度啊！哇！嗰啲有腳氣病、香港腳嗰啲咩都醫好晒，係嘛？40度都有啊啲沙。可以呃隻雞蛋落去就熟咗㗎啦。即係呢度係可以游水嘅。佢呢個區域就可以游水。咁啊，外邊就去海上嗰啲摩托艇啊咁嘅。嗰啲水啊唔係好深嘅啫，有情趣咧。琴日如果喺Walmart嗰度咧買咗啲凳咧，咁就可以擔嚟呢度坐住。我哋又唔係好興，好趨之若鶩咁嘅啫。哇！好大風啊！玩下海鮮啊！今年係咪第一次啊？好似係喎嚇。啲帶小朋友嚟最好㗎啦。嗱，呢啲啊你可以租咯，租完咁啊坐住喺度。如果人多咧，一家人咧其實租好㗎。租嗰個係100蚊嚇，係啦100蚊明碼實價嘅。帶細路，你睇下外邊嗰兩個，你睇下外邊嗰個叔叔，大家都睇唔到啊！我形容俾大家睇下，佢最多去到肚臍位嘅啫，都未到啊！係啊，嗱就係咁啦，最深嗰度啦已經係。呢度都唔叫游水啊，都唔係游水啊，衝浪啊嚇！細路仔啱喎。非常好，啲水又乾淨。嗰啲有啲深啊。又嗰度好急嗰啲浪。呢度嗱，你飲條細路點樣玩都唔怕啦。係啊，即係又係行到出去先係腳眼嗰啲。你睇嗱，去到大髀。去到個肚腩、肚臍都未過，阿叔嗰度係咪？又有一出海㗎啦。呢度有一出海喎，係喎。有嗰啲出海啊，我唔知係咪20蚊咯，我哋啱先去20蚊。同埋佢夠大啊，所以你感覺唔會話好多人啊，好似大梅沙係嘛，蝦餃子咁咯，嗰度係蝦餃子，即係綠餃子咁解啊，好舒服，行下啦。嗱，呢度開始會有濕㗎啦嚇，不過我帶咗好多條褲嚟，冇所謂嘅。朋友最開心啊嚇！平時如果海灘阿爸阿媽唔俾你咁樣跑出去嘅，咁啊仲有摩托艇救生衣提供處，買飛俾錢咁啊有得玩咯。係。同埋咧天氣好啊，嗰啲海水咧就唔凍嘅，
又唔怕，免費啊！免費好緊要啊！啲沙都好幼，費80幾㗎都60幾。係啊，係啊，60幾㗎都。咁你來回就成嚿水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就如果太貴就唔嚟，同埋唔好玩就唔嚟，我哋直接可以離開嘅啫嘛。你有車住冇住啫嘛，咁啊所以就係即係值得呢個價錢咯，啱啱好咯。就係你話啊要成100蚊咁我就唔過嚟㗎啦，係收嘛？門票咧，哪怕你收20蚊咧，啲人都唔想嘅。係啦，你唔同啱先嗰啲摩托艇，係啦因為人哋要油費。係啦，幾好。嗱嗰度都有人㗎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我睇到，好舒服個藍天好靚。到呢度咧，仲有一個活動啊，就係傍晚嘅時候啊。就睇嗰個藍藻啊，咁咧通常係夏天啊4、5、6、7月，7月頭都仲會有少少嘅，就係藍眼睛定藍眼女啊，我唔記得咗啦，好靚嘅，但係唔係日日都有嘅，要碰運氣嘅。呢度咧有少少去到唔係蘇梅島，係長灘島低配版，係嘛？長灘島咧就多啲餐廳嘅喺嗰度，再幼啲，啲沙就再幼啲。呢度都有啊，呢度都有啊，都已經好幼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嗱佢一樣咧係會有個退咗潮啊，會有個沙灘行到中間嗰嚿石嗰度嘅。長灘島都係有嘅，嗰度去有個聖母像。同埋長灘啲浪有啲似呢種，係好淺，好似唔想有浪咁嘅，好淺好慢。跟住咧就睇日落㗎，不過長灘就再商業啲。再商業啲。咁啊，即係依邊就全部都係嘢食啊、餐飲啊。呢度就冇乜嚇，即係少量啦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唔係嘅，冇餐廳嘅，冇餐廳。咁大家如果嚟嘅話咧，你又唔想話肚餓，咁你咪買啲嘢食咯，值得嚟。我真係推薦各位香港、澳門嘅觀眾，你坐高鐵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坐高鐵咁嚟到呢度，你好似我之前喺福州講咁，你如果喺福州唔敢開車，你咪喺平潭租車咯。除非你完全唔識開車，好易開嘅嗰啲路。喺平潭一落高鐵有車就租車，即係租車。咁樣喺度玩，唉！除非你完全車都唔識開，新牌仔冇辦法啦。電雞就比較辛苦啲。電雞咧就會遠啲，好似先頭我哋咁都開成20分鐘車㗎。咁你電雞嘅話，佢又冇咁嘅續航，而且一家4口咁樣你開電雞啊，咁點辦咧？係咪先？又唔係太好。打部車亦都係其中一個辦法。如果你係唔揸車就，但係真係好放鬆，整個人好舒服喺呢度。比深圳嘅啦，就哦，同埋比廣東啲海靚啊，我覺得。係。廣東有咁嘅海。少啲，即係咁平緩嘅少啲。同埋會要使得更多錢，更收得錢多嘅。呢度係即係收個停車費咁嘅啫。咁但係咧食嘢方面你就要準備好咯，唔似譬如深圳嗰啲咁隨隨便便咧有地方食啦，不過貴啲咯。好靚真係！我哋打算慢慢行到去嗰個位置係嘛？行下啦，係嘛？行到去嗰度，而家行到個對面，好似行唔到㗎啦。應該過唔到去啦，行下睇下啦，行啦。差唔多到嗰個海中間嘅島啦嚇，小朋友喺度玩沙，好平啊呢度，哇好正啊！咁咧同埋仲有上嗰個島咧，小紅書就有人講過話可能咧會吉腳嘅，同埋咧記住睇住漲潮退潮，千祈唔好退潮嗰陣上咗去，一漲潮就落唔翻嚟咁咯。最多就去到嗰嚿石嗰度嘅，但係見唔到有人過去喎。漲潮呢度冇㗎啦，即係嚟到呢度應該差唔多。即係嗰度嗰啲沙，你睇到啲深色啲啊嘛。係。咁你就行翻嚟啊，有啲麻煩。而家可以行到嚟呢度。冇錯，終於嚟到呢個島啊，海中島啊。危險海域禁止靠近，可能都會。因為人試係再出去都仲得呢啲水退潮，不過而家應該退晒潮啦嗬。退咗潮㗎啦。應該係㗎。你而家行緊呢度就已經係海嚟。平時就係海中心，仲有靚女喺度影相添。睇下嗰啲石，
係識就知啊。哦，佢可以上到去上邊。咪啊！呢度係啊海嚟㗎，係啊呢啲石都睇唔到。嗱，佢浸到上邊就冇色㗎啦嘛，係咪？白色嗰度。白色嗰啲就係浸到去嗰度㗎啦。起碼你咁，即係人咁嗯高㗎啦。人咁高啊！我啱啱開退潮。而家退潮，哎呀正啊！我哋就到個時間喎，非常好啊嚇！仲見到靚女喺度影相添。你哋真係肚餓咧，其實可以喺嗰度買個麥當勞先過嚟嘅。喺我哋停車嗰度就見到有個麥當勞㗎啦。記住啊！如果你冇嘢食咧，一定要去嗰度買麥當勞啊！如果唔係你行完呢條你會肚餓嘅。哇！全部都係靚女喺度影相咯。垃圾又冇。係又冇垃圾喎，哦有一嚿。好少。即係如果漲潮就唔好行嚟呢個位置，係你睇下佢去到嗰度咁高嘅。同埋唔熱㗎，個太陽啊猛成咁樣咧，其實福州市區已經係橙色高溫㗎啦，因為有海風啊，同埋下邊有海水咧，唔會覺得好熱㗎。而家退潮，我哋可以嚟到呢度啦。咦，沙灘啲沙仲遠啊！哇，個海你睇下嗰啲藍色，大家唔好以為鏡頭調過色係冇㗎。其實呢一隻真係唔使話，已經達到東南亞咁嘅級別，係啊，都唔使出去。係啊，只不過呢邊啊商業化冇咁嚴重，係即係你話想揾個食嘅都冇，係啊長灘島啊一堆食。一堆。哇，個藍色好藍啊！啲沙咧一踩落去咧，好綿啊，好綿啊！麵粉咁咯，有啲聖子啊、青口啊、海產啊喺下邊咯，喺度噴緊水啊！超正，超正，超正，超正！冰凍嘅喎，冇太陽曬住係嘛？啱先嗰度熱嘅，呢度啲海水冰凍喎。嗱，前邊又係藍色嘅啲海水，哇，好正啊！要揸穩部機先得。係有啲海鷗飛過。廣東呢種沙灘少啲啊！冇咁清，感覺去到馬來西亞咁。你話沙巴嗰啲都有啲都未曾。係。真係啊！嗱，咪真係靚女影得咁高興咧，又會。超靚超舒服，哎呀超清啲水。嗱，換手機錄影啊嚇，驚 pocket 唔夠清。好清啊啲海水，呢度睇嚿石就睇到啦。但係啲沙又好幼嘅喎，有個麵粉咁樣。麵粉咁嘅噃，幾靚，仲要個天咁藍添，好正好正。呢度再講多次咧，龍王頭啊，好記個名。下邊嗰啲暗礁咧，石咧又唔多嘅喎。老婆已經行到嗰度，好正。係啊，又唔會話大浪咁冚到上心口嚇死你嗰種冇嘅。閘坡。仲有嗰個沙扒灣嗰個。沙扒灣、月亮灣都係。係啊，啲浪大到咩咁㗎？佢會有離岸流嘅，扯你出去啊。暗流。暗流啊！呢啲一啲都唔暗。好平靜啊！佢呢度。幾大嚿石啊！呢個錯覺真係有少少似去到沙巴。係。有一種類似咁樣，又係有咁多石啊，但係沙巴嘅沙都未必有呢度咁舒服。係有就有嘅，難揾啲咯。係啊，佢踩落個要坐好耐嘅船，係啦，就肯定有。起碼都坐半個鐘頭船。係啊，呢度就揸車過嚟。呢度揸車嚟就得。行咯，係啊，行過嚟咯。揸車嚟就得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已經上翻車啦嚇，咁係真係非常好玩嘅，同埋游水行下都好玩。係行下都好玩啊！咁而家我哋就過去充電啦，因為要離開呢度啦。加公里電啫。係電應該係唔夠嘅，亦都冇必要搞到咁慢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充電係一個商場隔離嘅，去充埋電先，16-17分鐘就到㗎啦。有嘢食少少嘢。係啦，哪怕麥當勞都冇問題，到時先算嚇。係。主要以本地汽車為主，外地車輛就少啲。蘇州嘅比較多。係啦。江蘇。呢度出口。呢度。係。哦，龍王頭充電站喎，嗰度原來有。地圖軟件冇寫㗎。係啊，早知喺度充埋啦。地圖軟件揾唔到啊。佢仲封住嘅，應該未得嘅。應該係未有啊。修建中。嗱，都見唔到有人充未。
唉，我就係點解揾唔到，真係後悔啊！因為你啲大嘅景點其實佢係會做噶嘛，係咯，但冇嚇，乜原來係未整好，唔係冇。地圖軟件冇喎，我以為我哋揾唔到。係，咁啊出去啦。嚟呢度咧，除咗高鐵以外，一腳油係翻唔到廣州嘅。係啦，你兩個人輪住開咯，今晚應該到嘅。係啊，11個鐘頭，如果連埋充電嘅話。係啊。嗯。你中途仲要充一次電。咁你而家2點，咁你充埋電咪今晚12點。貨車司機啊，真係。啊，貨車司機啊，真係。玩嘅啫嘛。係啊。嗱，停車咧就收咗14蚊，咁停車好似好貴又唔係啊，佢因為靠呢啲嚟維護個景區嘅啫嘛，係啊，堆垃圾。邊個請個看更啊？即係嗰個行路入去係免費㗎，係行路入去。電雞啊都免費，就係停車要俾停車費咯。咁啊冇門票嘅。係。我哋而家去商場啦嚇，咁佢哋呢度咧仲會有好多景區，不過我哋又冇辦法一日去晒。兩個比較有代表性啦，都叫。社交媒體即係小紅書介紹咧，喺呢度如果真係好深入咁玩嘅話咧，係需要3日2夜㗎嚇。3日2夜係一個最佳嘅遊玩辦法咁咯。我哋喺度轉咗居民區啦。哦，呢度都算居民區應該係島上苑。平潭苑呢度係政府部門啊，去翻啲。唔知啊，有㗎。商場有。不過未必係呢度，我哋而家去緊商場。哦，嗱，如果食飯呢啲咯。哦。即係如果啱先冇咁，你過嚟呢邊食飯我呢度都有啲餐廳。海鮮小炒啊嗰啲咯。咁我哋梗係冇啱先風車嗰度咁爽啦。咁靚風景啊！風景啊。同埋呢啲會唔會民宿咧？有民宿客棧，就係住呢啲上邊咯。係，如果喺度住就住呢啲民宿啊嚇。嗰度有燒烤，即係如果我哋尋晚如果過嚟住嘅就可能住呢邊咯。啲酒店都唔平，如果你睇近望海呢啲都400幾蚊。400幾蚊啊？1萬。哇！咁又平嘅。咪有平有貴啊，值嘅值嘅。但係㗎，你話想揾全貴啲冇乜。啱先係近高鐵站嗰啲就全貴咯，但係唔係望海咧。咁我去嗰度做乜啫？係啊，未住過全貴咩？係啊，你不如住呢啲民宿算啦。冇錯。200蚊1晚。哦，島上個鎮就係咁樣咯。咁又唔似先頭嗰個山咁樣，全部。係啦，如果住嘅，即係尋日都我哋係沿大喎。喺福州唔住啦，咁啊過嚟呢邊，我原先諗過喺呢邊住1晚。嗱，終於咧就嚟到我哋充電嗰個商場啊，肯德基啊，麥當勞、披薩，食少少嘢，我哋冇所謂啊，食咩？食咩冇所謂？係啊，麥當勞咁都嚟有星巴克，我見到仲有超市添。咁啊，充好電先至有下一程啊嘛，係咪先？連充電位我都見到啦，幾好。其實我哋過嚟之前已經15、16嘅。係啊。係啊。呢個叫吳越廣場。係。有個神市喎，仲有個神市啊，係喎嚇，大豐收啊，嗰啲唔使麥當勞算咧。嚟到呢度食嘢就耐啦。好在啱先都叫食啲嘢。好在先又食咗啲嘢，係有 Nike 有火鍋，咁周大福都有。得啦咁啊。會唔會呢度最靚嘅商場咧？唔知嚇，唔知。但係睇落都幾企理，有車有當地人咁樣嘅喎。啊，當地你點睇咧？嗰啲電雞就知嘅啦。佢有啲係遊客電雞，有啲係當地電雞。帶埋啲小朋友啦，咁就知道當地都係商場多人嘅噃。我哋食啲嘢先啊，唔好咁複雜，食麥當勞算啦。麥當勞都有㗎，呢度我睇過啦。啊，個麥當勞冇冷氣嘅喎，同埋呢啲音樂超勁啊！呢度好貴過啦。係啊，肯德基算啦嚇，一鬼樣嘅啫，就喺隔離啊嚇，肯德基食翻阿爺爺啦。呢度有冷氣啲，嗱呢個位已經得啦。哇，呢個商場都旺嘅喎。唔會失色得過早幾日喺福州市中心啊、高鐵站附近嗰啲個噃，食雪糕㗎啦，又有賣衫㗎啦，前邊仲有奶茶店啦，即係體育用品啦，間仲有個吹氣嗰啲兒童樂園添，咁啊屈臣氏又有嘅。
嗰度見到啦，最好食嗰個，呢個世界上最大嘅餐廳，食個雪糕㗎咋？補充下能量啊！要其實先頭雖然唔熱啊，其實好曬嘅，有冇嗰啲風啊海風就好辛苦㗎啦。其實啱先啊，好在都食嗰啲嘢。係啊，咁啊又係食麥當勞㗎啦。唔許我啫，唔許我慢慢嘆啫，等陣要去莆田啦，唔係上邊都有不少餐廳，咩港式茶餐廳啊都好多嘅，仲有奶茶店添。食麥當勞係，邊仲有金鋪啦，名創優品啦，又幾旺喎商場。今日星期四，星期四嚟㗎。不過有好多小學生放假㗎啦，已經係。你一年錯好就買定。係，如果唔係今日玩唔到嘅。咧我哋已經訂好酒店啦，今晚住全季嘅，260蚊嚇，260蚊。咁喺呢度開車去咧係仲需要1小時18分嘅。咁另外充電方面咧，充到64啊，呢個時間唔準㗎嚇，呢個要睇翻架車嗰個時間㗎。車個時間呢度，其實仲有25分鐘就充滿電㗎啦。係我哋嘅午餐啦，係啊。第二餐啱先嗰個就食景嘅。係，今晚就唔食咁飽，不過其實好少嘢嚟嘅啫嚇。加埋45蚊。45蚊啊嘛。45蚊。呢個係牛堡。烤雞。你食牛咯，我食雞腿咯。好啊。嗰日先食過依一個。我食呢個啦。我嗰日喺屋企點嘅就係呢一個。係咩？仲有個薯條啦。煮飯一個。呢個係葡撻啦。咁啊呢兩個係一 set 嘅，呢個要個雪糕咁樣擠落去食嘅咯。我食牛堡。玩到邊？係啊。呢啲公路旅遊啊，比較中意公路旅遊。我哋又唔算意義上嗰種窮遊嘅，嗰啲真係住埋喺架車度食埋㗎喺架車度，嗰啲要去到新疆、西藏嗰啲你係啊嗰啲。你喺沿海城市，沿海城市唔需要，亦都冇可能。大把服務。一樣有人揸電車去新疆㗎，好夠膽㗎喺內地。補充下能量啊！啱先曬到鬼咁。同埋咧喺個島嗰度都比較少嘢食啊，景區嗰度。係個島上邊餐廳好難揾。好難揾啊餐廳。揸車都難揾啊！莫講你去開電雞啊！真係好難揾啊！食嘅好少啊！我哋繼續漫遊啊，唔係窮遊之類啦。咁車已經充電充到95%，就可以繼續後邊嘅行程㗎啦。咁個半鐘頭啊，咩都到㗎啦。咁喺福州呢一段旅程到此結束，好玩。有機會仲會嚟嚇，有機會仲會嚟嘅，確實不錯。市區已經係幾過癮㗎啦。係啦，呢邊又有啲海灘。係呢邊就有海灘，其實仲有好多都未發掘㗎，我哋好多爬山啊。嗰啲啊。不過而家咁熱天氣就唔好去爬山。你打電話嚟個莆田，應該係酒店。喂，你好。是的。你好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可以，可以，对，可以，好，对，我们选了那个18樓最高層的那個，好，謝謝你，好，拜拜。酒店打嚟，佢話個酒店咧可能會嘈，咁啊盡量幫我揀個高樓層咁。幾好啊！啲服務又唔貴，260蚊，係啊，260蚊，有停車場，係。咁好啦，出發啦，下集見啦！下集我哋去到莆田先，同大家慢慢講啦嚇。下集見，拜拜！大家有機會嚟福州行下，真係幾好嚇。香港觀眾啊，咁樣坐高鐵好快嚟得到㗎啦。我琴日咪第一日嚟到都遇到香港觀眾啦嚇。係啊，唔係香港觀眾，更正係香港的遊客嚇，係好，拜拜。